Hello， 大家好，我係美麗啊。咁今日嚟到咗十里銀灘迎海呢一度吓，大家可以睇睇迎海嘅生活業態係如何嘅。喺前方呢度可以望到一個叫做亞婆角街市啦。如果平時居住喺呢度對於老人家啦，對於或者係想要買嚟退休嘅，其實我覺得樓下呢度行多幾步路就可以買餸啦。今日介紹嘅主角就係位於我哋呢個南區嘅吓，86個式嘅開放式嘅廚房嘅單位。呢套單位單業主裝修就花咗8萬蚊去改造噶啦，亦都全新去油油整過晒即係所有嘅嘢啦。包括佢屋企嘅任何嘅家私佢都可以全部留低贈送埋俾你喎吓。紅本在手，冇欠款，隨時可以交易。聽呢個業主講呢間屋佢結婚嗰時就係買落到而家又喺入邊生埋，就係個吉祥屋嚟噶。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其實真係值得大家嚟睇一睇嘅，好靚好靚吓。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睇睇啦。OK， 而家嚟到咗迎海南區呢一度吓，今日帶大家睇個86個積可以做到門口有個全贈送嘅入戶花園。喺呢度業主同你做好咗一個雲石嘅鞋櫃收納櫃吓，做埋櫃桶，平時出門嘅時候啲雨遮啊，同埋我哋嗰啲太陽帽都可以擺喺呢度吓。呢度夠晒位俾你擺我哋呢啲鞋噶啦。佢好細心咯，將呢啲燃氣錶啦，包括埋呢邊仲有熱水爐都同你做好晒我哋呢個收納櫃吓。佢亦都做埋呢個風窗以及我哋呢個防護欄嘅。上面呢度都係有埋晒我哋嘅呢個吊頂吓。包括呢度牆身佢都有做咗我哋呢一個油油嘅。原嚟呢個牆身呢度係白色加藍色嘅，因為迎海個外牆色就係咁樣嘅吓。出翻嚟你可以望翻出嚟就係屬於3梯8戶嘅。呢度出去就電梯啦，我哋就拍啦吓。好通風吓。我哋呢個單位好大個亮點係咩咧？原嚟個廚房係喺呢度嘅。之前有啲客人成日問我話呢個廚房咁樣開，其實會唔會唔好啊？其實你都可以改變下形式嘅。呢度門口邊佢仲做咗個收納定制鞋櫃嘅。佢可以咁樣去做咯。拆開佢，本嚟呢度有埲牆噶嘛，呢度佢就填翻呢埲牆，然之後做翻即係正常嘅一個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吓，連埋抽油煙機啦，連埋爐頭啦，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嘅。我覺得佢咁樣做下其實都好影下個視覺俾到大家嚟睇下，因為我鞋帶鬆咗，我綁一綁鞋帶吓。呢度咁樣整個吧台，係咪都感覺幾特別嘅感覺吓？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呢個屋有油咗油啦，有換埋燈啦，同埋佢呢啲家私相對嚟講係比較簡約啲嘅。但係一個缺陷就係佢咁樣改咗之後佢個雪櫃位就冇咗，你就要擺喺個廳出邊啦。呢度開積係有3.5米嘅。我哋行翻過嚟可以見到薄荷綠嘅呢啲藝術漆啦。連埋小米電視機，呢個應該係65寸嘅。梳化、電視櫃呢啲全部都留低俾你贈送俾你嘅。紅本在手嘅，冇欠款嘅。喺呢個位置望出嚟因為佢樓層夠高，所以佢越出去可以望到我哋呢個無敵視野嘅呢個海景吓。雖然唔係話全海景，但係都會見到係好開闊嘅。呢套屋係向翻西南向嘅吓，再會向翻少少西南嘅。佢門口呢度出嚟騎樓仲做咗呢個洗手台、陽台櫃啦，連埋呢啲全部都有噶啦。防蚊嘅呢啲紗網啦、紗窗都有齊晒嘅。呢間屋其實係業主嘅分房嚟嘅。結婚相仲喺呢度，涉及隱私我哋就唔影啦吓。全屋其實保養嚟講係好新好新嘅，可能佢都係少住啦吓。行翻過嚟望翻。定制嘅大衣櫃吓，定制嘅呢個衣櫃，呢度擺咗一個床頭櫃，2個床頭櫃，同埋擺咗1.5米床嘅。如果你要擺電視機呢度都可以擺到嘅。呢個位置一落樓樓下就係我哋嘅呢個巴士站噶啦。行出去就小區大門口，往前望可以望到西南坐向，可以望到我哋呢個海景嘅。其實個視線視野其實係比較開揚嘅吓。
樓底下咧呢啲地磚咧，全部咧都係我哋嘅呢啲木紋磚嚟嘅啊。咁我洗手間咧，佢呢個坐廁個蓋咧，佢都換咗嘅，包括佢個坐廁咧都係用咗智能坐廁嘅啊。咁啊，望翻，其實咧就廁所咧就冇做到咩改動嘅。其實呢間改動最大就喺呢度，因為本嚟呢度有埲牆嘅，佢拆咗呢埲牆，咁喺呢度做個吧台啦嚇。後生夫婦就咁樣去設計嚇。碌架床，全屋咧都用咗小米嘅冷氣嚇。咁呢間咧就係佢仔仔住嘅嚇，好幸福啊！上下嘅碌架床嚇，喺呢間屋結婚生仔啊，所以係個旺屋嚟嘅。呢張 king size 大床，有啲人中意咁樣向，有啲人會中意咁樣向嚇。如果個床咁樣向咧都得嘅，咁啊望翻樓景咯嚇。咁啊呢個270度咁樣咧，全程望出去咧都有少少海嘅嗱。前面嗰度咧望出去嘅話咧，其實個海咧都係比較寬闊嘅。最主要咧就係呢一橛咯，中間嘅睇我哋呢個遊艇碼頭、遊艇會嘅，同埋睇到我哋呢個內海海灣嘅。喺迎海南區39萬呢個價位咧，你覺得價位係點樣？如果同戶型當中咧86個席咧，有啲係賣40幾萬嘅，當然亦都有北區嘅賣35、36嘅都有嚇。但係佢因為呢套單位咧講真咧，保養新淨。同埋做咗儲屋定制，呢套咧新淨企理嘅嚇，業主當時入伙嗰啲梯咧仲喺呢度嚇，所以可以見到咧係比較新嘅嚇，39萬。同大家咧計下俾3成按揭幾錢啦嚇，39萬當啦，你俾個11萬啦嚇，當你俾11萬啦嚇，因為我係貸款係以齊頭嚟計噶嘛，咁我哋當啦你借翻28萬。月供咧都係千零蚊嘅啫，個月供28萬，28萬，1180蚊嘅呢個月供就 OK 噶啦嚇。咁貸款嚟講咧，你可以唔好貸咁長噶嘛，你可以貸20年或者貸10年都 OK 嘅。反正20年嘅話咧都係1400蚊、1400-1500蚊鬆啲左右嘅價位就 OK 噶啦嚇。咁呢間屋咧朝南嘅，廚房做咗改裝，同埋相對嚟講咧。如果你對裝修要求唔高咧，買過你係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樓下呢度迎海南區門口就有直達巴士可以去到翻蓮塘關口同埋去到羅湖嘅。喺小區門口咧亦都有食肆街啦，平時落街嗰度咧食下糖水啦，飲下咖啡啦。香港一條街亞婆角街市呢度都係應有盡有嘅。呢間屋如果有意向想要嚟睇樓嘅，或者想要揾翻啲平靚正筍盤嘅，你都可以私信我。約個時間咧過嚟現場嚟睇睇。咁今期嘅呢條影片我哋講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